就今日你嘅 fans 咧，我從來都覺得好正嘅，因為佢哋係想要乜有乜㗎。喂，再俾多次十足啊！好開心嘅對住我哋。咁啊，同時咧，即係我覺得咧，我作為活動嘅 MC 咧，咁我亦都某程度上都要滿足下一啲 fans 佢哋嘅慾望嘅。例如咧，就係嗰邊咧就有人嗌你嘅。佢手上面有啲嘢咧，就話揾咗好耐要送俾你嘅。咁你係啊？我講佢，多謝你。請同你影相。好嘛，第一度影相啊嘛，好嘛 ？OK， 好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行佢想行過嚇，係啊，因為小朋友嘅願望其實係都應該要滿足下嘅。好 ，thank you， 多謝大家。好，即係阿 Fred 咧就滿足 fans 嘅願望咧，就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做嘅。咁啊，其中一項咧就係啱啱9月嗰件大事啦。有冇睇啊？有。好唔好睇啊？好。Fred 你講下嗱，即係做之前我一陣間先問你啦，即係個 show。咁做完之後咧，感覺係點樣咧？做完之後，即係聽到大家話好睇，咁我都因為都擺咗好多心機同埋好多時間去做呢個 show 嘅，咁啊最緊要冇令大家失望。OK， 有冇失望啊？好啦，咁我想問啦，即係我睇嘅時候咧，我就有一個好強烈嘅感覺嘅就係，咦阿 Fred 好 colourful 喎，你好多衫都好 colourful 喎，係你嘅 idea 啊定係？stylist， 咁我哋今次個名叫做 Red Con 紅，咁啊即係想帶多啲顏色啊，多啲熱力啊擺上台。係啦，同埋咧，咁阿 Fred 就唱咗好多人哋嘅歌啦，即係有部分都係唱人哋嘅歌啦。咁其實有一啲咧我好中意嘅。咁頭先咧，我同佢喺 market 裏面傾偈嗰陣咧，我就話我中意，但我唔講俾佢聽係啲咩歌住。而家講， Okay. 第一首紅。你唱到又好好聽，呢首歌我覺得好難唱，但你唱得好好聽。跟住垃圾又好聽，跟住咧仲有一首歌我又好中意，即係中意到爆，好多年前嘅一首歌嚟嘅，嗰個叫《滴汗》。係你揀㗎其實？係同導演啊，我哋中意聽啊，音樂監製，我哋一齊講一齊唱啲咩歌。係，所以即係其實大家一齊合力咁樣去，即係成個 run down 都係大家一齊諗嘅。咁當中有冇邊啲歌你係覺得唔唱唔得嘅？我一定要堅持，就算有人想話 say no 嘅，我都唔制，我一定要唱嘅。有冇邊啲咧？紅啦呢首歌係。我真係㗎，我超級中意。個個讚你乖咯。啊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呢首歌係個氣氛好好，同埋佢有啲 rock 到，初初 rock 到 Chuck Berry 嘅呢咁我又好中意呢一個風格嘅音樂，咁我就一定要唱呢首歌。阿 Fred 講開 Joey 聽啦，我又拉遠少少啦，因為睇太極演唱會又見到，幾興奮啊！你哋有冇睇太極演唱會？可以㗎嘛？真係好開心啊！見到你出嚟，Hotel California，有喺 show 裏面有冇唱自己 show？自己唱冇唱到喎，你唱咗紅色跑車。紅色跑車同你唱流流傳吧，係啦。咁希望下次阿 Fred 嘅 show，咁又可以同啲 Joey 聽佢哋又再一齊玩啦，跟住又再唱多啲啦，好嘛 ？OK， 好啦，咁咧就有人託我問嘅，就話喂阿 Fred 啊，佢 show 啦，之前有啲肌肉啊，咁嗰啲嘅，咁就問你嗰啲肌肉係點得翻嚟嘅？咁其實你 show 之前搞到啲咩令到自己大隻咧？有冇特別搞？因為要做 gym 啦，跑步啦，咁都每日都要跑。食嘢嗰方面我真係最重要，咁啊就冇食澱粉質咯，咁啊加晒糖鹽，咁呢啲好我好難，我好中意食鹽，我係鹽人嚟。咁但係完咗 show 之後，咪第一時間食翻佢哋？咁但係就算真係食翻咧，都唔會影響阿 Fred 唱歌嘅個質素，我相信。嗱，今日咧我哋靚台就擺咗喺度啦。啲好深愛你嘅 fans 亦都喺齊度啦，跟住仲有一啲嚟自粉嶺或者係香港唔同區嘅街坊，亦都嚟到支持你啦。咁咧就收到禮物啦。咁呢個時候都係啲派禮物嘅時間，咁不如就唱首歌俾大家聽下好嘛 ？OK， 多啦。咁你歌就應該係會越嚟越多啦。咁如果有新歌嘅話，又越嚟越多嘅時候，咁咪要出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碟嗰樣嘢唔知啊，有冇機會即係？
不久嘅將來可以有好快啦，幾時？好快啦，已經12月啦。哦，係啊，真係啊！錄晒㗎啦，哇！而家後期製作相又影晒，乜都 OK 㗎。係。咁你有先做啦，係嘛？咁係啊，咁同埋咧，我聞到陣味咧，就係即係出碟就要做好多唔同嘅活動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即係嚟緊大家見到嘅機會咧，亦都越嚟越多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！ OK， 咁今日多謝 Fred 嚟到我哋現場啦。咁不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請阿 Fred 咧可以移步去到台前，同 fans 影一張大合照好嗎 ？OK， 有請。好啦，咁你哋嗰啲牌咧，你自己做啦，係嘛？遞高啲，我哋要影一張好 grand、好靚嘅相嘅，好嘛？好，咁樣咧，我想問阿 Fred，企喺呢度啊，請問。呢度。大家咧手上面攞住你哋幫阿 Fred 打氣嘅嗰啲任何嘢啊！請大家都高舉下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冇攞住任何嘢都好啦，你對手嘅 B 字手勢應該都唔少得咁，好嘛？你一齊 say 好啲好嘛？耶！向著鄭俊弘㗎嘛，咁所以咧我哋準備咗啲心喺度，大家記唔記得個心？個心上面咧有個窿嘅，個窿我嚟做咩嘅咧？就係我嚟掛住鄭俊弘㗎。OK。入鏡啊，咁我同佢先行開啦。OK， 請阿 Fred 將你嘅真心首先交到去我哋嘅喜點呢位 fans 身上先，交到先係啦，交未啊？係啦 ，hold 住，好得，你冇喐，好啦，我哋唔可以一邊有一邊冇嘅，好啦，咁到咗邊個？你哋估乜鬼嘢啫？OK， 好啦。OK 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阿 Fred 幫我哋加深咧，就攞手就得㗎啦，好嘛？好呢個，阿婆婆請你叫4、3、2、1，好，1，快啲啦，1埋佢，係1，一齊數個0得唔得啊？你得，1，嚟，好嘅，好啦，會啦，係啦 ，OK 啦喎。佢哋選擇曲腳，但係我覺得直腳好似好玩啲，因為辛苦啲。又玩真㗎？你知唔知？你想曲腳玩先得定係直腳啊？哦，阿 Fred 話事。好，你想曲腳玩先得定直腳 ？Fred 話。OK， 阿 Fred 啊，嚟啦，阿 Fred 你話事啦。咁啊，梅花間竹啦，第一組就曲腳，之後就直腳，之後就曲腳，之後就直腳。好啦，好，第一題目就係。唔夠瞓，會有一個好大嘅黑眼圈係邊首歌？啱。耶！呢邊打分，好啦，好。咦？跟住我見到係咪想曲腳啊？哦，直啊！梅花間竹曲腳，係啦。好啦，第二個提示。聽住喎。問題就係我唔知我個名係乜嘢。明示啱唔啱啊？絕對啱。耶！好。其實嚟到呢個境界，睇下大家喘下氣，咁都係曲腳算啦。好啦，第3題。第3題，睇動作啦。睇動作。哎呀，其實你係咪講俾對手聽嘅？好啦，3分鐘 ，OK。第4題啦喎，OK， 好嚟啦喎。哇，呢個都難喎，問下先，你仲記唔記得？你仲記？大比數贏。嗱，第5題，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一張紙燒着咧？點火？係啦，呢個繼續做嘅。啱啊！啱晒嘅，好。跟住我哋慢慢搞啊！呢個都難喎，另外一個回家的路上嚇，係啦，梗係唔係啦？我回家的路上，你知唔知啊？龜圖啊！哦，你哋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問埋佢啦，見你哋玩得咁開心。好，第7題。做返自己。我就是我。我就是。
啱啦，佢即係做翻自己，繼續努力咁做落去。大家做得唔多下嘅。好，跟住第幾啊？第幾題？第八，人要經歷過無數嘅乜嘢先至會成長。考驗。啱啊。OK，好，last 一題。last 一題。last 一題啊。好，thank you。小心，係啦。祝你一路順風。好，OK，嗱，起翻身先。有同人。OK，辛唔辛苦啊？唔辛苦，即係為咗 friend 唔辛苦啫。如果我就咁叫你喺度燒100啊咁樣，你一定打我喎。OK，即係經過呢個考驗之後咧，除咗可以證實到咧佢哋幾位咧個運動細胞都相當之強啦，亦都耐力相當之勁之外咧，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對阿 Frank 嘅歌咧就好熟悉嘅，係啦，識唔識唱晒啊？你都唔係問佢，係嚟嘅。OK，咁啊。好明顯大家見到個賽果啦，首先我哋問咗8題，就每邊4分嘅，佢淨係考到